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係 Ann 啊。今日呢，我哋繼續玩呢個雙人旋轉賽車，唔使講你都知有邊個喺我身邊啦。大家好，我就係 Steven。白痴仔喺度。啦，我哋今日呢就玩上次係咪玩到第7啊？係啊。Go。呢關係咪有羊？喂，咦？唔係喎，呢度上次拍咗咯喎。係喎，呢個上次拍咗咯喎，唔記得咗。跟住 two player 8，呢關有冇羊具？羊具真係一個圈，中間有條，唔係呢條。中間有條嘢嗰個。係啊，中間有條嘢嗰個。呢關好煩㗎。咪咯，夾死人㗎！真黐線。係好難。真心辣，屈真心覺得好難。Yes。真心覺得好難。點可以你咁簡單就過咗去嘅？No。拜拜。爽啊！點解會咁嘅呢？好煩，點解？堅好煩。咦？好似驚。咦？唔係自驚。好啦，呢關因為太煩嘅關係，你想唔想玩啊？你想唔想玩？唔想啊。好啦，呢關就 skip 咗佢啦。好啊 ，skip。Play 啊。第9關。開始 ，Go！呢關係冇羊具嘅，我記得。呢關唔知有冇羊具喎。呢關有捷徑㗎，真㗎，呢關有捷徑㗎。我玩過㗎啦。咪咁樣俾佢攞到第1咯。呢關有捷徑，真㗎。呢關好亂㗎。呢關要靠傳送。係啊，第8、第9關都 skip 啦。算啦。好煩。而家好多 game 都要 skip 啊。第15關就肯定會 skip。Go！羊居啊！係啊，啱啱見到啊。係啊，唔知有冇。羊居真係第3關嗰隻，咪彈床推你落去嗰隻呢？嗰隻羊居。我呢關。行開啦！死開啦！呢關就 I don't know 有冇羊具。I don't know. At the 羊具。What the fuck？ 又係咁俾人玩啊你！喂，呢關唔玩啊？拜拜。咦？你喺度咦？點解你會喺度咦？Try again。
黐線，好煩。哇！多謝晒。好煩啊！呢關玩唔玩啊？你想？我想玩喎，我哋要有體育精神。好，第10關就玩埋佢，第10關就玩埋佢。第10關玩埋佢。喂，咪阻住晒啦！喂，唔可以咁 cheap 㗎。What the？Big you, big you, big you。第1名完賽，好啦，咁呢，玩多關第11關，呢條片就完啦。好，喂，撳翻個熒幕啊！喂，咦呀！哇！呢關有陽具，有陽具，肯定有陽具，係嘛？冇啊！有波啊，有波啊！咦，你肯定會俾啲波擊死。邊個話㗎？我今次伸咗好多啊！邊個話伸咗好多㗎？哇！我旋轉啦！繼續旋轉，繼續旋轉。喂，真係好煩啊！呢關真係煩到爆啊！呢關唔講唔得㗎，呢關真係好煩。喂，上咗啦，唔好轉啊！唔好轉啊！喂，唔好轉得好冇啊！我死啦！你好煩啊！哎呀，我棘住喺度添。喂，我棘住咗喺度啊！喂，引救你啊！有冇搞錯啊？搞掂。陽具啊！有陽具咩？係啊，陽具，有陽具。拜拜。冇俾陽具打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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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冇俾。拜拜。哎呀，做乜真係死開啊！喂，死開啊！黐線，黐線，黐線，喂黐線 yes，令阿 N 過唔到關計劃成功。賤人。啊，過唔到關啦你？啊 ，no，拜拜。喂，你做乜撞開我啊？撚得你，屌你老母！我唔怕啦，唔怕啦。唔怕，喂，唔得，唔怕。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快啲玩埋佢啊！我哋要有體育精神，玩埋佢。唔玩啦！哎呀，好煩啊呢關！我俾呢個咧棘咗成粒鐘，我唔知點玩啊！即係棘到。養具又煩。好煩啊呢嚿嘢！睇下我俾。好啦，咁就拍下條片啦，拍第2集啊！好啦，當我贏咗啦。好啦，喂，完啦！好啦，咁如果你中意嘅話就訂閱我 YouTube channel，如果唔中意嘅話就